我哋依家拎住個篋去睇煙花啊！去台場，我哋依家係一人一個大篋去睇煙花啊！已經準備好啦，嗰啲船7點鐘先有得睇。咁我哋終於嚟到睇煙花嘅景點啦，睇到一望無際啊！嗰陣就喺我哋前面放煙花噶啦。一応やってるけど無理。
啱啱我哋已經睇完煙花啦，超級靚，勁震撼。雖然得5分鐘，但係都好滿足啊！現場都好多人睇。就係㗎，前面嗰啲係觀光船嚟㗎。我哋依家出發去食嘢。我哋嚟咗食呢間雲串啊，食炸雞皮啊。因為我哋叫一個滷水蛋。去呢度啦，呢個環境。超多人。我哋食嘢先，呢邊都有。一齊睇下呢度有咩食啊？雞皮啦，成個都係日文 yen 料，用 Google Translate 嚟叫嘢食㗎。我哋啱啱後邊咧就係介紹雲串嘅食法。我哋嘅雞皮串嚟啦，最後一餐食好啲，食多啲雞皮啊！我哋仲叫咗2串雞皮。我哋仲叫咗呢份炸餃子，唔知好唔好食啦，有8粒。我哋仲叫咗關東煮同埋油羊豆腐食。